大家好嗱，今日咧我哋就對一部長者手機啊進行開箱噶。咁呢部長者手機咧個品牌叫金立啊，咁呢度寫住金品質立天下。咁其實金立呢一個嘅品牌咧喺內地都有啲名氣噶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做長者手機為主嘅。嗱，今次呢部咧其實係我上年曾經揾過有冇一啲咁樣嘅長者手機係啦，但係就揾唔到嘅。上年未出呢一種嘅，咁呢一個係即係點樣嘅一回事呢？點解我話上年我揾唔到呢？嗱，先睇一睇嗰啲 spec 先啦，4+32GB 啊，咁但係佢又冇寫過 CPU 嘅，咁我諗都唔太重要啦。好，打開嚟睇睇。咁啊，有張溫馨提示卡、用戶手冊。咁我相信長者手機都唔會好難用嘅。充電器、充電線。好啦，部手機個電分開，哇，個電好大喎！個電有幾大呢？佢個介紹入邊咧就冇講呢一部機個電有幾大嘅，2800。OK， 2800算唔算多呢？要對比下先知啦。咁插埋個電都應該幾重喎。我而家未有電呢，我都覺得部手機唔算輕。咁係3隻色嘅，藍色、黑色。咁呢隻係屬於咩啊？棗紅色係嘛？嗱，咁呢部當然係買俾我家中嘅長者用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俾佢用智能機咧，係有難度嘅。呢個應該係燈掣，呢個大細聲，我諗係啦。咁要開佢呢度係點樣開？插電要點插？好，打開嚟睇睇先。咁都幾大氣嘅，啲件咧幾大嘅，同埋咧，你見到佢呢度有粒掣咧，呢一個其實係 WeChat 專用嘅。係啦，即係撳一粒掣咧，佢就會去到 WeChat 嗰度啊。咁但係當然要實際要用起上嚟，要自己入咗個 WeChat 先啦，即係入咗個 account 先啦。我意思。好啦，而家講講呢部機咧，其實就係一部有實體鍵接機兼且有 touch 嘅。上年我揾過咧，其實就冇呢類嘅，係啦，即係有 touch 嘅手機係長者用嘅，但係咧就冇得接機啦。我仲未揾到點樣打開佢個後蓋啊！唔覺佢有嗰個咩喎？夾硬拉啊！又唔好夾硬拉喎，講真，係咪呢度啊？點做好呢？我揾唔到任何位係可以拉開佢嘅，睇下說明書啦嚇。說明書咧都係冇寫喺邊度揭蓋嘅，咁明顯呢個揭蓋位係做得唔好嘅，因為人哋一般咧都會預留一個真係俾你手指甲放落去嘅位噶嘛，佢係完全冇嘅。最後咧我就只能夠自己去摸索到邊一個位容易啲揭到蓋啊。咁但係如果本身真係長者用，而佢係有需要自己去揭蓋啊、插卡啊、拎個電出嚟等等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有機會將佢拉爛嘅。呢一部分咧就真係要扣翻少少分啦。好似得啦。不過我唔敢太大力，我驚拉爛佢。係得啦 ，OK。呢部分就我覺得要扣少少分嘅，係啦。好啦，睇一睇啊，佢入邊有得插 SIM 卡啊，一張 SIM 卡㗎咋 ？SD 卡係喎，真係一張 SIM 卡嘅啫喎。估唔到喎，今時今日內地應該係可以插2張 SIM 卡㗎嘛。嗱，呢個就估佢唔到啊！我都冇留意，因為我諗住一定有得插2張 SIM 卡。咁啊，呢個一定唔係 SIM 卡啦，呢個係 SD 卡啦。但係其實就對於我嘅長者咧，冇乜需要插呢個SD 卡㗎啦，應該係啊，即係佢連影相都唔會點影。雖然佢呢個有鏡頭，係啊，同埋有前置鏡頭嘅，有前置鏡頭嘅。跟住 SOS， 我覺得太容易撳到啦，希望唔係真係咁容易打到999嗰啲啦。咁我哋再睇睇先。
佢有冇話一開始就要充電呢？冇嘅。嗱，SIM 卡呢，我之後會有一張鴨寮街嘅卡，係啦，咁就會擺入去用嘅。而家唔放入住啊，即係呢一部機我肯定要開箱2次嘅，第2次就係正式放張卡入去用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先打開佢先啦。同樣地啦嚇，舊款手機都係撳呢粒掣嘅啦。咁佢係一個 touch mon 嚟嘅，但好似好細咁咯。我就咁睇係啦，佢唔係可以做闊少少咩？但係佢話3.5寸㗎啦，不過整得長咧就係。另外就電筒喺後邊，哇好光啊！啱啱頭先照到正，好俾大家睇睇電筒啦。咁啊長者有時即係要揾嘢啊咁樣嚇，哇射到我隻眼。好啦，時間再 set 啦嚇，咁佢呢部機好明顯就25年嘅3月之後先即係出產啦，咁所以先會仲寫住蛇年添。一先搜狗輸入法。應該冇什麼分別啦，嗬！搜狗輸入法重新。搜狗輸入法。菜單。電話本。通話。都係一個好老土嘅界面，但係。多媒體。微信。OK。不過我睇見人哋唔係咁嘅喎，個界面。電話本。唔通佢個廣告係唔係嗰回事啦？試下撳呢個。嗱，真係有微信嘅。撳咗之後有微信嘅，咁啊要登錄要成啦，未搞住啊！呢啲我自家搞好晒啦，我再同大家講。但係而家唔搞住。咁呢個版面有冇得切換下呢？相機，俾大家睇睇啊！個角度調啱啲先，要拉落嚟，好影張相。得啦，對到焦啦。咁啊，相機其實都好麻麻嘅啫嚇，唔好太在意啦呢啲。咁就大家記得呢部係長者用嘅機。電話本。呢個就通訊錄，呢個就係冇用。添加音樂、信息、情景。標準靜音，呢個應該抖音嚟嘅 ，OK， 抖音唔使住啦。清理垃圾，呢個應該係電話簿啦。電話簿就撳落去方便你將自己嘅聯絡人啊，即係長者要用到嗰啲啦，咁啊撳入去啦，因為唔使佢喺度下下抄電話簿，即係自己手寫嗰啲電話簿啊。我睇下呢粒掣先，通話記錄，C 掣冇用嘅。哦，呢個係熄 mon 係啦，好啦，着翻，咁就跟住佢有得 touch 嘅。電話本。其實有冇得睇下先？通信息向設置向設置。上網嗰啲。已關聯的設備，應用合同電源管理。咁試埋上網先啦。WLAN。開通咗個 WiFi 接咗先啊。WLAN 0CKBRO。哦，佢會讀埋俾你聽。嗱，大家唔知聽唔聽得到啊？不過唔緊要啦，佢講啲嘢都好大聲，應該聽到。我遇到一個問題啦，佢而家呢就唔係打數字喎，咁我點樣可以打數字呢？好，連咗線啦。咁我睇下仲哇可以放 WiFi 出嚟，飛行模式。而家電有70%，有粒藍牙投射都有啊，係咪真係有啊？投射。有啲懷疑啊，可以投射。電顯示。顯示。自動調節亮度。揀個壁紙啦，翻蓋控制。開晒佢咯，呢啲基本㗎啦，對於老人家嚟講。自動，啱咗啦喎，時間都。手機模式。設置。
TikTok、快手、WeChat 多媒体、 WeChat 叫咩 WeChat ？WeChat 多媒体工具、多媒體有咩？音樂、Photo 視頻、Photo 冇啦。多媒體工具、多媒快 Picture Camera 信息、通話、電話簿。除咗呢個界面比較樣衰之外咧，其他啲嘢我暫時都滿意嘅。係啦，但係就並沒有出現本身，即係佢顯示出嚟就唔係咁嘅，顯示出嚟係可以直接呢度個 WeChat 撳入去嘅，但係而家就冇啦嚇。定還是我登入咗個 WeChat 之後佢就會有呢？好啦，大致上係咁先啦。下次再俾大家睇睇應用簿入邊有啲乜嘢，同埋裝入咗 SIM 卡，登入咗 WeChat 之後，咁部機會點啦？即係最重要一樣嘢呢，其實就係翻蓋係接聽啦。即係對於我呢邊嘅長者嚟講係緊要嘅，翻蓋接聽啦，夠大聲啦。跟住最好就有埋 WeChat， 因為有陣時有啲地方咧用翻 WeChat 打俾佢咧，就會方便啲，係啦，咁就有網絡就得啦嘛。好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大家好啊，嗱，繼續同大家講講呢一部長者嘅摺機，或者咧內地叫做老人手機㗎啦。嗱，試過晒㗎啦。咁微信譬如話用微信打電話等等咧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其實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嗱，如果長者喺香港嘅，咁呢部機本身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咁通常你有香港電話卡啦，咁響嘅時候咧，你直接一開就可以聽到電話㗎啦。咁呢個係基本好多摺機做到嘅功能嚟嘅。我亦都知道唔淨止摺機嘅，其實如果你係有嗰啲摺疊嘅 Android 機，即係智能機裏邊嘅摺機啊，貴啦嚇，咁但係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功能咧，就係拉開佢就可以咧聽到電話嘅。咁不過可能除咗呢個部分之外，你譬如話要真係掃嗰個摺機啊，裏邊啲 app 啊嗰啲咧，咁對於長者嚟講又要另外一個學習嘅過程啦。咁可能部分嘅長者始終對於啲電子科技嘅嘢咧唔太熟嘅，佢哋摸慣嗰啲實體嘅東西，即係好似呢啲有實體鍵啊等等啦。嗱，咁呢部機咧，其實就想同大家講聲，如果想用微信嘅，咁俾大家睇睇啦，依粒掣，哦，佢熄咗 mon 啦，咁就要撳翻呢個依粒掣。要俾少少時間佢啊，咁反正咧就可以直接打開咗個微信佢嘅，都幾慢下喎。嗱，咁同埋同大家講聲咧，我尋日本身入個微信嘅時候咧，登入啦，跟住咧佢就話唔好意思啊，你嘅微信咧舊版本啊，話唔得，跟住我就心諗弊啦，即係我呢啲機點更新啊？我心諗，咁好彩咧，本身部機就冇得更新嘅。我就咁打開佢咧，就只能夠見到係即係你開唔開微信解嘅啫，將個微信個 app 咁樣。咁但係後來咧，我就發現原來咧，我係可以喺呢部機裏邊咧下載到嗰個應用簿，係啦。咁應用簿咧就可以下載咗之後咧更新到個微信嘅。咁啊執翻身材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心諗我本身買呢部機就係希望有用到微信噶嘛。咁我試過晒咧微信嗰啲通話啊各方面啊視像啊嗰啲咧，佢個前置鏡頭唔算差嘅喎，OK 嘅喎，即係我試過晒通話嗰啲，咁啊理想嘅。咁微信有一度好啦，就係如果假設長者係喺內地，但係佢嗰度有 WiFi 啦，即係先唔好計佢有冇內地嘅電話卡先，嗰度有 WiFi，咁你想聯絡長者，咁你就可以用微信聯絡佢啦。希望接機得嚟咧，佢係有埋一定嘅智能系統，即係我唔使用 Android， 但係一定嘅智能系統，譬如話有個微信啊，有一啲嘢係可以唔好浪費咗佢，因為佢而家用緊嗰個上台咧，其實係有數據嘅，即係數據 plan 嚟嘅，唔係淨係電話嘅，咁所以就咁樣就我覺得唔會浪費咯。咁呢部機幾錢咧？原價399，咁我買之前咧我就見到佢俾張優惠券我啦，30蚊到，咁好似最後係大概367左右啦，係啦，張優惠券唔止30蚊嘅，32蚊左右啦。好啦，咁就呢度睇到啦，其實就仲有好多嘢單嘅，不過係咪用得到呢？就我相信我家中長者就應該用唔着㗎啦。譬如話呢啲和平精英都有，點玩啊？我心諗點玩啊？同埋都好似應該唔夠位，係啊，呢啲1 G 幾啊嘛，大佬啊，佢真係成個應用擺咗入去，但係實際上我可以真係用到嘅應用呢唔多啊。其實微信已經係最大，咁當然你要俾錢嘅，喺內地俾錢，你可以有支付寶，咁因為佢有鏡頭㗎嘛。
佢有鏡頭咧，其實係可以掃到二維碼俾錢嘅嚇，亦都可以用微信或者係支付寶展示翻個二維碼俾人去掃你啦嚇。咁不過呢啲對於我家中長者嚟講都係有啲困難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內地我有啲親人咧，年幾之前可能去到80幾，接近90，以我所知佢都識用智能手機嘅。咁真係睇下長者肯唔肯學嘅啫。有陣時，當內地要俾錢都係用智能手機嘅時候，佢啲長者就會學噶啦。好啦，大致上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反正呢部機我覺得就如果使用上電又襟用，長者又話回覆翻我係好用嘅，咁就我覺得值得推介咯。好，大致上就講到呢一度啊。如果大家對呢啲即係長者機都有啲興趣，都可以留言咧講講你嘅睇法。呢個牌子叫金立啊，有前後鏡頭嘅。好，大致就到呢度啦。